今日我哋一齊整泰式菠蘿炒飯，材料包括有菠蘿2至4片，可以用鮮菠蘿都得㗎噃。蝦仁90至180 gram， 洋葱1/4個，雞蛋2隻，鹽、胡椒粉、生抽、雞粉或者菇粉、黃薑粉、提子乾、腰果、肉鬆同埋油嘅，仲有就係三色椒、白飯2碗。今日嘅題目係利用剩餘食物去製作新菜式。咁白飯呢，成日都會剩返好多㗎，咁用嚟炒飯就最好啦。炒飯呢，其實係好有難度㗎。我想問點樣為止炒得好啊？就係要個飯炒得乾身先至係靚咯。係啦，炒到好乾身，唔會濕㗎㗎咯。如果濕㗎㗎就好似嗰啲 risotto 啊 ，risotto 中文係咪意大利飯啊？意大利飯咁啦，燴飯咯，即係係啦，燴飯就唔啱嗱一劈劈。我哋要炒到乾身，我哋學下點樣炒到乾身。好，但係其實我喺屋企咧，我會講究啲啦。我會買鮮菠蘿，買一個完整嘅菠蘿，然後切開去攞佢啲肉，再攞佢個殼裝翻啲飯咯。係啦，咁就如果第時你想講究啲，你就即係買個鮮菠蘿咯。跟呢一位叫做職業廚師咧去學整㗎，佢叫做職人吹水啦。然後咧，你備咗啲糖水去啦。好，我想問你黃薑粉有咩好處？答到嘅加分。有冇人有查過？真係非常乖。好，促進消化。仲有咧？抗氧化非常好。抗炎症非常好。仲有咧？好，我哋一陣間再睇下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係處理啲蝦。我今朝發覺我尋日唔記得擺喺雪櫃嗰個解凍啊，擺喺雪櫃嗰個冷藏格0至4度嗰個解凍。咁我就用咗一個方法係我之前學咗好正啊，就係點樣咧？攞2個鋁嘅盤啦 ，aluminium 嘅盤，然後將嗰包硬掘嘅蝦擺落去，再咁樣夾住佢。哇，好神奇啊！我早會落操場8點嗰陣時咧擺啦，跟住咧過咗半個鐘翻嚟嗰陣時咧，佢已經係解晒凍咯，變翻軟身咯啲蝦。咁呢個係快速去解凍嘅方法其中一個。好啦，咁我哋啲蝦點樣處理咧？咁我話用幾多啊？叫你買幾多啊？90 gram。咁其實90至到180都冇所謂咯。你想食多啲咪落多少少咯。我哋得1茶匙鹽啦，1瓶茶匙鹽落去，然後咧，我哋咧係攞隻手咧省下佢，即係將佢嗰啲污糟嘢省咗出嚟啦，咁樣捽下佢，跟住我哋過一過清水，你會見到咧係點樣啊？好多泡啊！咁我哋唔要嗰啲泡，咁我哋就係攞個篩。然後將嗰啲蝦，即係充滿咗鹽水嘅蝦咧，再一次係沖乾淨佢，一路捽下佢。嗱，確保你沖走晒啲鹽分啊！然後我哋攞翻呢一個 mixing bowl 啦，將佢係晾一晾乾，1開2，2開4。4開8，我哋咧1/4個啦，然後點樣切咧？嘅紅色啦，咁我咧睇住啦，見嗰嚿靛咧係攞咗出嚟，同埋沖乾淨水，唔要啲種子咯，計下個油分，不過但係都要夠油㗎。我哋落1/4茶匙鹽，將佢係發勻啦。
米飯啦，嗰啲飯咧，我哋可以咧係即係整鬆佢咯，唔好俾佢結成一嚿咁樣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喺出面搣2格廚房紙啦，然後將啲擎咗水嘅蝦抹到佢最乾身。其實主要係想去爽身一啲咯，你將嗰啲抹乾嘅蝦擺翻落去，然後加3樣嘢，包括咗咧係鹽啦，落少少鹽，1/4茶匙嘅鹽啦，唔好太多啊，少少，同埋落少少麻油，跟住咧我哋就撈一撈佢咯。要夠啦，如果唔係咧黐晒鑊啦，但係唔好話太多啦。咁我哋咧大約係咁樣，睇唔到起身睇啊！爆一爆，洋葱咧加熱之後咧，佢就會有一種叫焦糖化啦。咁將洋葱嗰啲甜味係釋出㗎，令佢更加甜啦。英文咧叫做 caramelization 啦。好，大家聽到啲好清脆嘅聲音，開始聞到味啦。落埋呢一個紅椒啦，燈籠椒，睇唔到可以自己走位過嚟。好熱㗎，我而家較翻中火，你自己靈活調校個火啦。熄滅青椒頭，落埋紅椒，更加色彩繽紛，亦都有抗氧化作用啦。3支椒，唔好煮太耐啊！你聞到香味咧，差唔多就得㗎啦。跟住我哋熄火，炒蝦，唔再加油啦。頭先而家仲有啲油喺度，好，睇住炒蝦。嗱，唔好猛咁翻炒住佢啊，俾佢煎一煎咁樣。蝦點樣先為止熟啊？咁定嘅轉色就得㗎啦，唔好搞佢太耐。我較細啲個火。好啦，啲蝦一陣間仲會再回鑊㗎，咁我哋而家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咧就熄咗個火去啦。可唔可以做下味餸啊？呢一個，我哋炒飯咧落飯先定係落蛋先啊？開大火，千祈唔好啲蛋凝固晒先落飯，要好快好急速地半熟咧，5成熟就落飯啦。好，我而家落飯。見唔見到啊？要咁樣去搞。我而家較細啲個火，如果唔係佢就燶晒㗎啦。見到好靚嘅黃色咯。盡量係篤鬆啲飯咯。好啦，我開翻大啲個火，好熱啊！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俾佢烘香一下先，然後落咩好咧？我哋咧就係落啲調味啦，半匙羹烏粉落去啦，跟住我哋落啲生抽啦，大約係1茶匙好啦。再落埋呢個主角
下次啦。嗱，靈活地調校個火，而家校翻細火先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埋頭先嗰啲蝦。恐怖喎！你見到啲咩喺埲牆嗰度？好啦，落埋啲蝦回鑊。哇！七彩繽紛。好啦，落埋菠蘿啦。幾豐富，幾足料。跟住咧就上碟。拍緊啲啦。搞掂。朋友喺裏面喎，邊個嚟㗎？你係邊個嚟㗎？妹豬仔啊？入咗去做乜嘢啊？啲仔嚟㗎，妹豬。